各位收聽堂弟兄姊妹，我哋而家又開始我哋嘅網上主學嘅時間。今日主學嘅思想聖經人物第三位就係彼得啦。我哋今天晚上我哋會講呢個路加福音嘅5章1到11節。我定咗佢一個好優美嘅題目，就叫做彼得遇到革尼撒勒湖嘅聖者。大家都知道佢就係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啦。好，咁而家我哋就睇睇啲經文先嚇。容讓我讀俾大家聽啦。耶穌站在革尼撒勒湖邊，眾人都擠擁他，要聽神嘅道。他見有兩隻船灣在湖邊，打魚的人卻離開船，洗網去了。有一隻船是西門的，耶穌就上船，請他把船撐開，稍微離岸，就坐下，從船上教訓眾人。講完了，對西門說：把船開到水深之處，下網打魚。西門說：夫子，我哋整夜勞力，並沒有打着什麼，但依從你嘅話，我就下網。他們下了網，就圈住許多魚，網係險些要裂開，便招呼那隻船上嘅同伴來幫助。他們就來把魚裝滿了兩隻船，甚至船要沉下去。西門彼得看見，就俯伏在耶穌膝前說：主啊，離開我，我是個罪人。他和一切同在的人都驚訝這一網所打的魚。第10節，他的同伴西比泰嘅兒子雅各、約翰也是這樣。耶穌對西門說：不要怕，從今以後你要得人了。他們把兩隻船攏了岸，就撇下所有，跟從了耶穌。好，革尼撒勒湖喺4本福音書當中呢，你會淨係揾到路加會用咁樣呢個希臘嘅稱呼呢嚟講呢個加利利海啊。所以咧好容易咧就係俾我哋推想到咧路加福音嗰啲讀者咧，或者嗰位讀者咧一定係有希臘文化背景嘅人啊。咁因為佢呢個革尼撒勒係一個希臘嘅名嚟。好，我哋再睇落去。另外，革尼撒勒佢有呢個名咧，係同呢個地方有關聯嘅，好容易就知道啦。呢個地方就係叫做革尼撒勒啦。當日上午，耶穌喺革尼撒勒嘅湖邊，佢哋行嘅時候，好多嘅人都喺度擁擠住佢，做咩呢？係要聽神嘅道。好多人要聽神嘅道，現象都係咁樣啦。內心大家可能都會知道啦。人咁樣擁擠耶穌呢，可能嘅目的係要從耶穌身上得到好處嘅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其實真係嘅，信耶穌好多人呢係想得到好處，咁都好正常嘅。但耶穌都可以俾人好多福氣嘅。我相信我同你都係咁樣啊。喺當時兩隻船灣喺湖邊嘅時候，漁夫咧係會按照住佢日常嘅既定工作去做嘅。點解咧？打完魚就要洗網，洗完之後咧就要曬網，跟住咧即係第二次打魚就再用過，即係咁樣啦。當中咧就有一隻船咧係西門嘅。耶穌就上去請西門將船撐開少少，稍微離岸，佢就坐低從船上
就教導眾人神嘅道啦。嗱，把船撐開就唔想啲人擠過嚟，擁擠過嚟啦，係咪？跟住咧就坐低啦。咁就算呢個坐低嘅動作咧，如果我哋知道嘅話咧，其實喺猶太嘅會堂嗰啲文士啊，嗰啲拉比咧，都係坐低咧就教導猶太人嘅。咁就唔同我哋新教嘅教會啦，傳道人牧師係企喺度做教導噶嘛，係咪啊？就係當日咧，耶穌咧就係坐低喺船上邊就教導眾人啦。嗱，呢個就係當時嘅場景咯喎。好啦，我哋再去睇啦。教導完之後咧，耶穌就對西門咁樣講啦。佢話：把船開到水深之處，下網打魚。我哋唔知道點解耶穌嗰日嘅早上會咁樣講，但係佢就真係咁樣講咗。其實打唔打魚，開去水深之處有咩關係呢？耶穌已經講完道啦，人都走咗啦。咁其實係耶穌咪上翻岸咪完咯，係咪？弟兄姊妹，見唔見到呢？把船開到水深之處，下網打魚。呢句説話嘅背後，耶穌有一個思想嘅，有一個動機嘅。呢個動機大家都可能都會知道啊。耶穌要喺西門嘅身上做一啲特別嘅嘢。好啦，講翻先，西門就同翻耶穌講話，講咩咧？佢就話夫子，夫子呢就係老師、先生或者拉比咧。今日喺猶太教就係佢話夫子，我哋整夜勞力並沒有打着什麼，但依從你的話，我就下網啦。即係咁，好，一陣再解釋多少少呢度。好啦，嗱，經文嚟到呢度嘅時候咧，有一個問題想大家諗一諗嘅喎。嗱，大家估下啦，喺呢件事之前咧，耶穌同彼得係咪已經認識嘅咧？答案係肯定嘅，因為頭先咧我哋讀緊嗰個咧係路加福音嘅第5章嘛，係咪？其實咧喺第4章嘅時候咧，已經有以下嘅記載。咩記載咧？嗱，我哋一齊睇下啊！呢個記載就咁樣嘅嚇，路加福音嘅4章38到39節就話耶穌出咗會堂就進了西門嘅家，西門嘅岳母害了熱病，即係發燒。西門嘅岳母即係西門有太太啦，太太嘅媽媽就岳母啦，就病咗發燒，跟住有人就同耶穌講：西門嘅岳母發燒啊！求耶穌咧去醫治佢。耶穌就站喺岳母嘅旁邊，跟住佢就斥責那熱病，熱就退了。如果聖經就話咧，跟住病好咗咧，西門嘅岳母咧就起身咧嚟去招待佢哋嘅客人啊，即係耶穌啊。即係話咧喺撒利格勒湖遇到西門之前咧，西門同耶穌咧佢哋係識嘅，而且咧西門咧都有講過我去跟隨嘅。好啦，翻返呢度先。好啦，不過嗰個認識嗰個跟隨咧係好初級嘅階段啊。今次耶穌嚟到西門嘅船上，西門同埋同伴整夜勞力，沒有打着什麼。現在耶穌吩咐佢將船撐到去水深之處，下網打魚。頭先我話要講呢個經文就喺呢度。其實咧，當時嘅彼得咧係有啲心不甘情不願嘅，將船撐去水深之處嘅。嗱，大家再聽一聽彼得點樣講。佢話：夫子、老師啊，我哋已經係打魚打咗整整一晚，
一條魚都打唔到。啊，跟住你見到聖經話，但依從你嘅話，我就下網。見唔見到當中咧？其實佢唔係咁甘心啊！我係專業嘅漁夫，我打咗成晚。你唔係漁夫，你唔係打魚嘅，不過你係老師，你係夫子。嗱，我都聽你講，我都落網。當然啦，你見到佢係唔係好情願啦？其實幾有趣嘅圖畫嚟嘅啊！好啦，嗱，大家都知道啊，常識按照住漁夫嘅專業知識咧，打魚咧就應該係喺水深之處，但係時間咧就唔喺日間啊，而係應該喺夜晚嘅。而且咧佢哋有方法嘅喎，係先用燈光咧照落水下面啦，將啲魚群咧就引嚟啦，然後咧就收網啦。嗱，漁獲咧就咁樣集成嘅。大家你有冇去過西貢夜釣墨魚啊？如果你試過嘅話咧，嗱，你會知道一將個電筒照落去水嘅時候咧，就會引到啲墨魚啊，啲魚啊就會過嚟，因為見光嘛。專業係咁樣，彼得專業嘅漁夫，夜晚出去打魚，但一晚打唔到。好啦，打唔到魚咧，喺某啲人嚟講咧，有人咁樣講過㗎。呢個係打不到魚嘅神蹟嚟嘅，成晚打唔到魚，就係打唔到魚咯，完全整夜勞碌，冇魚就係冇魚。有冇興趣？幾有興趣啊！打唔到魚，其實有時我哋諗翻咧，係咪有時候我哋人生遇到啲困難咧，遇到啲唔如意嘅事咧，都唔係隨便偶然就發生嘅，可能咧真係上帝容讓一啲困難嘅事發生喺佢身上咧，可能神有佢自己嘅意思。但係我哋睇翻《路加福音》第5章呢度咧，就真係成晚打唔到魚咧，其實咧係有個原因嘅。上帝背後有啲意思喺度。我哋又諗下啦，係咪？耶穌見到彼得嘟長條嘴又唔甘心落網但係你都知道，我哋大家都知道，耶穌係已經知道個結果係點樣㗎啦。咁你諗下咧，呢個場景係咪好有趣啊？你見到我哋嘅耶穌望住彼得，而耶穌又知道整個事情嘅發展係點樣，但係見到彼得佢又唔係好甘願嘅，不過都做啦，即係咁，因為耶穌係夫子嘛，係老師嘛，都做啦，係咪？但係其實係咪好有趣啊？其實當時係一個好有趣嘅場面嚟嘅。如果你都見到咁嘅畫面嘅話咧，真係好好笑啊！OK，我哋再落去啦。他們下網之後，就圈住了許多的魚，網險些要裂開。跟住佢哋就招呼那隻船上嘅同伴嚟幫助啦。跟住他們就將魚裝滿咗2隻船。聖經話咧，甚至咧船要沉下去。大家見到嗰個對比嘛？彼得佢哋成晚打魚，一條魚都打唔到。但係耶穌一句嘅説話，將你嘅船開到水深之處，下網打魚，而個結果就係咧，啲魚係多到一隻船裝唔晒，要2隻船嚟載先載得晒。而且載晒之後，聖經咁樣形容係話船甚至差不多要沉咗落去。見到個魚幾多嘛？一晚嘅母魚同成船嘅魚，2隻船嘅魚，唔單止有魚，係多到要沉落去。你見到個對比係幾大嘛？弟兄姊妹，呢件唔係一件偶然嘅事嚟嘅。當西門彼得見到咁多魚嘅時候，你見到
佢就俯伏喺耶穌嘅膝前，即係話咧跪低喺耶穌嘅膝前，講咩咧？佢話：主啊，離開我，我是個罪人。當彼得見到咁多嘅魚，佢知道有啲事發生咗。佢第一件事見到自己咩咧？見到自己罪孽深重，佢見到耶穌嘅能力，佢自己完全無地自容。唔單止彼得㗎，唔單止彼得㗎，聖經都話咧，當場嘅雅各、約翰咧，都一樣係咁樣㗎，淨係好驚訝呢件事㗎。不過咧，我哋就覺得好好笑。另一個好笑就咩？好笑就係嗰隻船咧，又唔係好大，船又喺海中心，彼得就跪低喺耶穌嘅膝前，跟住彼得就話：主啊，離開我，因為我係一個罪人。我哋問喺船上點樣離開咧？你將耶穌抌落水咩？係咪啊？但係呢個唔係用一個客觀理性嘅去解釋嘅。我親愛嘅弟兄姊妹，彼得咁樣講係因為佢見到自己幾咁唔啱，幾咁嘅唔對。之前咪講過嘅，我哋成晚打魚一條魚都冇啊！而家你話叫我落網，好，我俾面你，我就落網。知唔知道彼得佢就算落網嘅時候咧，佢個心諗緊乜嘢？佢個心係諗緊，我俾你睇下，根本冇魚嘅，根本唔會打到魚，係咪？但係好似耶穌冇出聲係咪？但耶穌話俾彼得聽，好似咁樣講啊，你聽我講啊，你聽我講啊，唔一定係事情好似你諗咁樣嘅，弟兄姊妹，你聽上帝講啊，上帝對我哋嘅説話，對我哋吩咐咧，可能個結果咧唔係我同你諗咁樣。我哋嘅上帝對我哋嘅生命係有一個好奇妙嘅計劃嘅，嗰個計劃可能係你諗都未諗過嘅。喺呢度，當彼得遇見耶穌之後，彼得嘅改變就真係翻天覆地，好大。耶穌對彼得咁樣講：不要怕，不要怕。恐懼喺心理學上嚟講係冇得解釋嘅，怕就怕㗎啦，即係見過咯，咁大個人做咩會怕曱甴啫？即係咁樣，但係怕就係怕。耶穌對彼得話：唔好怕，唔好怕。冇錯，你對我有咁嘅睇法，唔好怕。你睇錯咗，我知道嘅。你連自己都覺得好歉疚，知道嘅。但係唔好怕，弟兄姊妹。如果喺你面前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嘅時候，聖經話俾我聽，不要怕。再者咧，我想講，除咗聖經以外咧，叫我哋喺恐懼嘅時候不要怕嘅人咧，你諗下唔多嘅。聖經係咪一個好溫暖嘅提醒啊？唔使驚，我成日都同啲長者咁樣講，唔使驚，耶穌喺大廳，唔使驚㗎。耶穌跟住再講一句咁嘅説話：從今以後你要得人了，即係你要作得人如得魚啦，係咪？你要得人啊，你打嘅唔係魚啊，你收穫到嘅係人啊。聖經就講啦，他們即係雅各、約翰啊，加埋彼得，他們把兩隻船攏了岸，就撇下所有的，跟從了耶穌。
弟兄姊妹，呢個我又要諗一諗啦。兩隻船，其實係佢哋嘅專業嚟嘅喎。兩隻船值唔值錢咧？值錢嘅，係佢哋財產嚟嘅。但係當遇到呢個打滿船嘅漁獲嘅時候，呢個神蹟改變咗佢哋嘅人生，改變咗佢哋嘅生命。佢哋見到呢位聖潔嘅主嘅時候，佢哋願意將佢哋嘅船放低，佢哋願意將佢哋嘅財產都撇下，佢哋願意用佢哋生命去跟從耶穌。呢個係佢用生命所立嘅志向。真係好但願啊！我哋嘅弟兄姊妹啊，都係能夠有咁樣嘅眼睛咧，去見到我哋嘅主，佢嗰個權能，佢嘅慈愛，佢嘅偉大，佢嘅真實。聖經就寫咗啦，佢哋將兩隻船放低咗，撇下所有嘅，跟從了耶穌。從今以後，你要得人了。咁其實呢句説話有冇實現到嘅咧？其實大家都知道啦，梗係有實現到啦。彼得因為跟從耶穌嘅緣故，佢變成另一個人。佢我哋睇翻一個小小嘅事例嘅。記載喺邊度咧？使徒行傳嘅第3章4到5節嗰度就話咧，彼得喺申初嘅時候就上聖殿嘅地方去祈禱啦。喺尾門嗰度咧有一個乞丐，佢係瘸腿啦，跟住佢就天天喺度行乞。但係當日彼得、約翰就去到聖殿嘅尾門咧，跟住呢個乞丐就望住彼得同埋約翰啦。聖經就咁樣講啦。彼得、約翰都定睛看他，彼得就話：你看我們，你睇下我哋。那人就留意睇下佢哋，其實乞丐啊嘛，梗係想你俾啲錢佢啦，係咪？我想講弟兄姊妹，你見唔見到呢度嘅彼得咧？佢喺度控制住整個局面。彼得清楚呢個乞丐需要啲乜嘢，彼得知道佢哋做緊啲乜嘢，佢嗰個自信係好足夠。跟住彼得點樣講？彼得就話啦：金銀我都沒有，只把我所有嘅給你。我奉拿撒勒人耶穌基督嘅名叫你起來行走。跟住個故事就係、那人就即刻跳起嚟，佢攞指骨就好返晒。跟住就跳住走住讚美上帝。喺《使徒行傳》第3章嘅彼得已經係另外一個彼得。呢件事點樣開始咧？就係從耶穌呼召彼得開始。而彼得成為一個點樣嘅人咧？彼得成為一個祝福其他人嘅人，係好難得，好難得。但願我哋喺神面前，我哋都自己成為一個蒙福嘅人啦。唔單止我哋蒙福，我哋都成為我哋隔離鄰舍蒙福嘅人啦，以至於人哋都能夠得到耶穌基督嘅福音嘅好處啦。好啦，今日嘅主日學有少少嘅教我哋嘅係咪啊？平凡嘅人遇到超凡嘅主，聰明嘅做法咧就係撇下所有嘅去跟從佢啦。見到容唔容易咧？唔容易。但係見到之後願意選擇做聰明嘅事都唔容易。當你抉擇咗要做聰明嘅事，跟住要實行去撇下所有，唔容易嘅，係咪？弟兄姊妹，如果我哋喺神面前，我哋都願意為呢位聖潔、全能、慈愛嘅主去撇下嘅話咧，上帝一定會有好奇妙嘅
嘅方法去幫助我哋。問題係我哋見到我哋呢位聖潔超凡嘅主嘛？你見到之後，又會唔會好似彼得、約翰咁樣將所有佢嘅財產都放低呢？今日都帶咗一首歌俾大家去思想嘅。呢首歌呢，好難得嘅係咩呢？呢首歌呢，好難得嘅係用彼得嘅第一身呢去寫嘅。原諒我啦我能夠懂得去揀嘅都係一啲老舊嘅詩歌，但係入邊嘅信息呢，一啲都唔老舊嘅。咁就同大家呢去聽一聽呢首歌之後呢，我哋嘅主學呢，我哋就完結㗎啦。